杜琪峰70歲生日群星賀壽，周潤發、孖梁朝偉、劉嘉玲自拍合照。杜琪峰導演70歲壽宴，周潤發、梁朝偉同埋劉嘉玲、黃秋生、古天樂、鄭秀文、林熙蕾等到賀。星光熠熠媲美頒獎禮，嘉玲喺社交網晒出與老公偉仔同杜 Sir 夫婦合照，留言相識40載，由電視劇《鹿鼎記》結緣，仲祝杜 Sir 生日快樂。嘉玲表示喺杜 Sir 嘅生日晚宴上見到好多好耐冇見嘅朋友，佢晒出發哥同佢同埋偉仔，又同佢同埋張淑平嘅自拍合照，又分別同偉仔、林熙蕾、鄭秀文等人喺壽宴上嘅合照。網上除咗流出大伙兒，包括鄭保瑞導演等人齊為杜 Sir 唱生日歌，現場氣氛高漲外，黃秋生亦都喺社交網貼上同張耀揚同埋林雪兄弟重聚乾杯合照。佢留言表示槍火兄弟，江湖再見。蕭正楠、黃翠如 B 仔滿月，撞正結婚7週年，冇時間養。黃翠如上個月誕下 B 仔蕭哈哈，今日佢喺社交網分享同老公蕭正楠為仔仔慶祝滿月嘅喜悅，留言蕭哈哈大爺嘅滿月偷偷流出去買咗個小蛋糕同埋一字蠟燭，為哈哈拍完寫真吹完蠟燭先至諗起呢一日，亦都係我哋嘅結婚7週年，發現嗰個溶咗嘅一字蠟燭睇起嚟亦都似個7字，影咗張相當慶祝咗7週年，另一種快樂。佢仲話7年一定冇時間養。翠如同埋阿蕭上個月夜3號公布 B 仔出世喜訊，當日正係阿蕭嘅48歲生日兼 BB 出院日子，然後 B 仔滿月又撞正兩個人結婚7週年，足見哈哈同父母緣分深厚。